都咁熟啦，都真係幾熟啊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姜濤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生日會，多謝你。好正，歡迎大家嚟參與佢嘅生日會，因為咧今年我哋認識咗咧都7年啦，所以咧即係話我哋大家都好熟啦。一嚟到咧姜明，你係咪有個禮物咧想送翻個見面禮俾大家先？係，冇錯。我喺後邊簽咗啲名，跟住。哇！呢個就係生日嘅小壽桃啦。咁要點派啊？你覺得我哋拿住呢個壽桃可以點派咧？就梗係咧要拋落去台下邊咧，同你分享。但係我想講最勁嘅係咩？你有親筆簽名。係，冇錯。點啊？逐個拋啊！嗱，我哋跟住落嚟咧，邀請埋 Dancer 嘅朋友嚟到一齊幫手。咁咧，大家咧就準備咗一籃子嘅簽名壽桃。呢個籃子都係你哋。嗱，我哋有簽名咧，有啲就冇簽名啦，但係姜入面都辛苦啊嘛，所以咧邊個得到簽名嘅咧就超級幸運啦。好，我哋準備好嘅話咧，就歡迎你可以去我哋嘅台下邊都有啦。呢個嘅壽桃咧，我哋準備好未？台下面嘅小朋友小朋友嚟再貼一場。咁咧，哇，個個都衝曬出嚟，保持安全啊！注意緊安全。我都睇住啊。係啊，你覺得咧？你平時啲衫都準唔準啊？我個身材係咁。小心，唔係咁值錢喎。小心啊！講嗰啲嘢都要差嘅。哇！你自己啊？好啦，
機唔使咁用嘅。得㗎，我哋要影啊！今日咧想邀請你喺度咧同我哋玩呢個咧屬於姜入面嘅人生世界。咁咧大家咧就當然要準備定你嘅手機啦，因為一陣間咧姜入面就會有變身變唔同嘅碌，咁呢碌咧平時就好少見嘅。咁跟住落嚟咧邀請埋我哋嘅Star嘅出場。打緊出嚟啊！好啊，睇表演啊！今日真係好啊！第一套咧就係呢一個人生世界第一套靚仔衫就係呢一套。今日呢個打扮嘅主題係王子啊！係學生係學生係嘛？好啦，請姜入面咧稍為行一個 catwalk， 同埋擺一個 pose 喺度，俾我哋嘅攝影師影張靚仔相先。好 pose。好，我哋已經收穫第一個 pose， 跟住咧請姜入面咧行一個少少嘅 catwalk 啊！行 catwalk 㗎？要㗎，你會唔會錯？你會唔會識錯一個 catwalk pose 㗎？我唔識講誒識嘅，你就幻想呢個舞台上面唱緊歌咁樣，咁我哋行到台中間，又擺個 pose， 都要咁樣行一次。可以行到呢度，跟住擺個 pose 俾大家影相先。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世界嘅第一格。係啊，大家都想影到嘛，所以應該就要俾呢邊嘅朋友影下。耶！呢邊又影下。好啦，咁啊，姜入面可以翻落嚟咧，就換上第二個碌啦。好，揀咗咩衫啊？顏色好靚啊！睇過。咦？莫非你就係？呢位先生，唔通你係唔通你係好啦，戴埋呢個頸巾。哇，有幾襯啊！果然係學習華資嘅學生。咦？再戴埋個眼鏡。仲有左右4分3月台嘅車。哇！好，擺喺度，俾個 pose 大家睇下先啊！影張相，pose。再嚟，去冇氣走，跟住攝影哥哥個相機都飛走埋。好 ，OK， 好，咁我哋有請哈利波特，請你去行一個小 catwalk 啦。喂，我聽講你話你屋企都有呢一支嘅魔杖。呢個係咪？老師就會帶自己個過嚟。係咯，帶個師傅嚟現場。好啦，又 pose 晒俾大家影相先。我哋望望左邊嘅朋友啦，左邊嘅姜朋友。有冇見過呢個碌咧？跟住去我哋台中間，我哋行前多少少啦。台中嘅朋友睇睇啦，哇！好，跟住到呢啲嘅朋友揮手揮手。好，跟住咧，我哋影完呢一個哈利波特碌咧，我哋再轉人生第三格。第三格姜唔想着下啲咩衫咧？火影忍者哦，中意火影忍者，咁就嚟試佢啦。睇你平時中唔中意？可以想送俾大家。過嚟啊嘛，聽到。過嚟啊！好似講過嚟啊。哦，要大會開光啲係咪啊？開
光啲。因為我諗住靜雞嘅問張藝面佢哋講乜嘢，我以為你哋有你啲開光呢方面睇咧？係啊，我以為暗號啊，我以為你哋有啲暗號係我嘅，原來係開燈。好，跟住我哋火影忍者啦。哇！呢個唔掉得出，呢個掉得出去死㗎。係啊，因為佢講上面有個飛鏢啊、忍者嗰啲咧，如果以佢嘅臂力咧咁樣飛出嚟咧，我諗我哋在場嘅人都有啲危險啊，所以我哋唔飛得，但係可以擺喺度咧，影幾張相 pose。火影忍者嘅 pose 會係點咧？人生第三架，你咁樣揸個飛鏢㗎？好。誒，下一圈啦，係咪？可以行個 catwalk，因為我哋今呢一 round 先至開燈啊，咁啊逗留耐少少。就係咁啦，呢個58蚊，有慢少。大家見到我質地非常之好啊，係啦 ，OK。其實呢套衫都似平時嗰啲長身衫，你都中意着呢啲，得你咁高，你咁高就着到。100蚊第一次。係咪太賣？200蚊第一次。哎呀天啊！太貴啲嘅你對手。100蚊第一次。有冇成交啊？冇啊，太多。好，有啲人生第三架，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最後一個 look 啦，會有啲咩 surprise 咧？睇下姜嘅面中意啲咩先？咦，你中途已經除衫啦？係好熱啊呢個。OK， 好啦，最後一個 look 咧揀咗啲乜嘢咧？會唔會係一個我哋冇乜機會見到嘅造型嚟㗎啦？平時，哇咁 sexy 得嘅咩？你哋等住啦！點解佢要背住你哋去做呢件事？就係因為我嘅一擰過嚟，全部都會暈得一陣陣。哇！呢一個咧真係太性感喎，我覺得。嚟啦！拎住面好，姜藝面請你企喺台中間，我哋大會俾個 pose 你先。收視啊呢個真係。哇！呢啲公子佢把線係咩意思？係啊，太 sexy 啊！我覺得有少少。哇！呢個 look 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見到啦，我相信除咗我哋呢度6500人之外。好啦，公子你準備好就可以行啦。你覺得呢個 look 咧個步伐會唔一樣咩？有時呢啲咧真係好好笑。你俾啲尖叫聲嚟聽下先啦。邊個發明呢啲眼鏡嘅咧？仲係有把扇遮遮添啊！好啦，我哋望一望左邊嘅姜糖，望一望正面嘅姜糖，再嚟一個轉身，我哋就去做眼神殺死埋右邊嘅姜糖。好啦，得唔得？得唔得？呢個 look 係咪有少少唔習慣啊？好正喎！呢啲耳環定拎頭髮咁樣。好，唔該晒姜藝面。我哋咧，喂，準備好咧，呢個就係你嘅人生4格啦。咁咧，我哋場內限定嘅，所以姜糖們咧可以影相留念啦。你話平時咧冇乜去街影貼紙相啊，其實而家咧啲人生4格就係咁啦，好多個 look 打扮完之後咧就留個紀念。咁我哋今日咧就姜家人咧，我哋就得到呢個咧，平時都冇乜機會再見到姜藝面咁樣做，最少最後個造型就一定唔會啦。你覺得呢個造型係咪太性感啊？
有啲羞恥嘅。係啦，有啲羞恥添。好啦，我哋玩完人生四格之後咧，跟住落嚟咧就，哇！各位姜糖又要熱身啦，因為預備咧，我哋有個環節就係唱歌嘅 challenge， 我哋要同姜濤一齊合唱，你哋準備好未？好啦，跟住落嚟咧，大銀幕上面咧，我哋會有兩個鏡頭，一個鏡頭影住姜 admin。一個鏡頭就會捕捉住唱緊歌嘅姜糖，咁即係話你哋換句話說係得到一個大合照同埋唱歌嘅機會嘅。咁當你哋準備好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要唱呢首歌啦。你做乜偷笑啊？我都係 OK 啊。係嘛？你準備好嘛？好，我哋嚟緊唱嘅歌咧就係今日嘅天氣，我哋風雨不改，好唔好？好。聽得幾好呢個。係嘛？未諗到。唔係啊，姜入面坦白講，每年咧，即係嗱，你就係、你嚟現場咧就會停雨啊。但唔係我有時候打波都係落雨先㗎。打波會唔會啊？好似對住大家比較 work 啲，對住我自己打波冇乜意義。我有少少覺得係咪你可以揀咯，呼風喚雨咯，即係日頭我哋落雨一陣，跟住你嚟到咧，咦佢又唔落雨咯喎咁。其實有幾年已經係咁喎，你記唔記得？咁係多謝個天。係啊，我哋好幸運嘅。好，咁我哋預備咧就聽下風雨不改。我哋一嚟咧就入 chorus 㗎啦噃。才是這嚟啦！要放手了，那就藏在我心內，讓愛未至於轉眼被茫茫人海淹沒，彷徨的想念，仍然懂得回來。轉鏡頭未？困於漆黑，影住 fans 咪啲 fans 下的光彩，也許將要應付遺憾與傷害，讓愛分在中學會等待，風雨不改，像日出，風雨不改。好，我哋玩完呢個唱歌 challenge 啦。咁就玩完啦。係啊。定係你想繼續唱？冇，幾好玩啊！哎呀，我哋咧要諗啲咧全場都可以參與嘅嘢，不外乎係大合唱咁樣啦。定係你想由頭聽一次啊？好，我哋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勞煩姜入面啦。我哋咧玩翻呢啲咧生日 party 有玩過嘅遊戲。請問大家有冇玩過個 game 叫做老師話？有。今日我哋要玩一個咧就係叫做姜 admin 話嘅 game。玩法好簡單，就係當姜 admin 話舉起右手，咁點啊？大家就要舉起右手啦。但係如果冇姜 admin 話咧，叫你放翻低手咧，你都要繼續舉起右手喎，明白？呢一個咧，你想係我叫你做咩都得。係啦，係咪好 high 啊？呢樣嘢，你叫佢哋做乜都得，你可以叫好啊，即刻出去咁，佢哋就即刻出去咯。係咪啊？咁又唔會，咁又唔會嘅。咁我將個時間交俾姜 admin，但係嗰個魔法嘅咒語就係姜 admin 話。姜 admin 話。點啊？呢度而家要開始啦。姜 admin 話係咩？你係咪諗緊啲衰嘢啊？你笑到咁樣，令我非常擔心。唔得，你真係諗緊衰嘢喎！佢入面話舉右手係正常啲。OK。跟住邊話放低右手先，三個真。跟住邊話全部擘大口。全部擘大口啊！要發聲啊！唔使，係啊。冇話發聲喎，全部擘大口喎。好，跟住邊話擘大口。OK。哎呦，好玩啊！呢個會沉迷咗呢個遊戲入面。要，一年一次啊！係啊！仲有咩啊？
咩都得㗎。姜嘅邊話姜嘅邊話姜嘅邊話咁樣。咁樣啊？咁咧？OK， 姜嘅邊話拗頭。OK， 你話接住啊！都停咗，都停咗。姜嘅邊話又玩完啦。未啊，我繼續啊！而家呢個魔法仍然係生效，但係而家講咩時候？佢哋隻手唔喐啊！全部企身。OK， 姜嘅邊話全部向後擰轉。擰轉就後邊。向後係啦。邊個犯規？我全部都行佢係係啦。喺嗰人呢張啊。跟住咧。對差唔多啦，姜嘅邊話翻轉。我諗到咩話？姜嘅邊話坐翻低。坐翻低啊！坐翻低，坐翻低。啊！佢哋唔坐低啊！我咁樣唔會坐低。可能有啲想企啊，坐耐咗都攰。都啱。跟住落嚟，我哋嘅環節咧，歡唔歡迎大家繼續企喺度咧？咩環節啊？我做咗。呢個環節就梗係要同你慶祝生日啦！之所以我哋今日咧全部嚟到現場咧，當然就好希望可以珍惜呢個時刻。4月30號係你嘅生日，但係我哋就希望喺29號咧已經可以佔用呢個時間去同你度過你嘅生日。咁啊，姜邊話咧，大家你繼續企喺度嘛，係嘛？定係你哋想坐低啊？冇所謂，自己揀。好開明啊！姜邊唔得嘅。姜邊冇話冇所謂。冇所謂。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再次邀請小姜姜、小桃桃，同埋每年一度你嘅生日蛋糕都真係好靚，好靚。所以我哋拎埋個生日蛋糕出嚟先。哇 ，Fan Club 咧非常之有心思。今年咧，小姜姜、小桃桃換咗衫啊，你有冇留意到啊？係喎，邊套嚟咁熟嘅？梗係啦，你做過啦。今年你幫山級影嘅嗰幅相咧就係呢兩套。係喎。你真係唔記得㗎？我真係唔記得。我以為你俾個位我介紹，原來你真係唔記得咗。小心啲啊！好靚啊！呢兩套衫。好啦，小姜姜、小桃桃都已經準備好啦。往年你同佢哋都有啲偈傾嘅喎，你今年有冇嘢同佢哋玩下？玩下傾咩？有啲窿嚟嘅，有啲咩講？係咪同你講生日快樂啊？喂，唔好太多秘密喎。我想問佢男仔女仔，你想問入邊？喂，小姜姜梗係男仔嚟㗎啦，小桃桃都係男仔嚟㗎。好啦，我哋有 message 㗎嘛喺呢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準備好咧，我哋接生日歌咧同埋唱生日歌嘅環節，有請。最近嘅環節嚟啦。係，每年都有少少尷尬，但係咧，我哋係負責唱生日歌㗎嘛。其實最好就係我唔使負責唱，因為每年最尷尬就係我要把聲入大麥嘅。你嚟啊！好，我嚟啊！你嚟啊！你嚟。唔好啦。好啦。好啦，我哋準備好未？咁啊，姜入面咧就請就位啦。我哋今年咧都一如以往，希望咧有個靚生日蛋糕同你一齊共享呢個時刻嘅。我哋想邀請6500位嘅姜糖一齊唱生日歌，得唔得？好，準備好，預備3、2、1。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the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樂！應該用翻個歌詞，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自信，所有難題都會解到。好啦，我哋呢個時候請姜入面講幾句説話。使唔使許個願先？冇蠟燭住佢啦。我哋等你許咗個願先。OK。許完願，每年你都有啲説話同姜糖講喎。係嘛？係咯。有啲咩講啊？
點講咧？好多謝大家，唉，我不如切咗蛋糕好嘛？都可以嘅，切咗蛋糕先。因為我知道咧，好多時姜糖同姜濤之間有一個默契，就係好似透過你平日嘅生活，透過你一個眼神、你一個笑，大家都好似即刻知道你過得如何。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7年以嚟大家嘅默契嚟嘅。咁啊，姜濤你可以切生日蛋糕啦。係，唔好切到未啊？係啊，唔好切到我底。啊，係喎。呢一個蛋糕咧，一陣間喺後台請翻你食啊。OK，thank you。耶！Happy birthday！又攞一歲啦。你哋27歲咋？係，但係呢7年嘅經歷咧，確實係唔少，但係亦都好豐富咗你同埋所有香港嘅生活。有你之後咧，大家嘅生活係咪多姿多彩，過得好開心？冇錯啦，咁呢個時候咧，請姜濤拖住小姜姜、小桃桃，我哋俾大會攝影師影張合照先，靚仔靚仔，正啊正啊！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可以俾小姜姜、小桃桃咧翻入後台，因為不要熱啦，真係熱啦，真係熱啦，翻去吹風扇先，得唔得？唉，唔得。你好似好了解佢哋咁喎。熱㗎，我有試過着呢啲啊。係。有時貪得意，真係試過着啊。你個貪得意都好落力下喎。好，我哋咧跟住請你繼續影多張相啊，我哋影多幾張合照，因為每年咧呢張相都好重要嘅。咁我哋所有嘅台上人咧都褪開少少，俾你喺度同個生日蛋糕影多幾張相先啊！唔係錄影嚟嘅。我哋仲有攝影師喺右邊啦。好啦，跟住落嚟，我哋亦都會同咧3面嘅 fans 咧一齊影個合照嘅。咁咧，首先咧，姜濤都可以面向幾邊嘅 fans，我哋影張相先啦。先嚟左邊嘅朋友，你就面向左邊嘅姜糖影張相。我哋可以俾佢哋影嚟。哦，佢哋影我。係啊係啊。你呢個環節，下一個環節，先俾姜糖們影咗你先。好，左邊影完到正面嘅姜糖。好，影完就到埋右邊嘅姜糖。佢想你行埋個蛋糕度係咪啊？哦，OK。行過嚟呢邊多啲，好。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嘅蛋糕咧會轉一轉，因為頭先姜入邊太醒啦，我哋咧而家就影一張咧你同埋台下 fans 嘅合照，咁我哋就會喐一喐個蛋糕。耶！咁我哋就先嚟咧同左邊嘅 fans 合照先喎。好，咁阿姜企喺度得唔得？企喺度都 OK。企近少少個蛋糕，跟住我哋就會影埋後邊嘅姜糖啦。耶！你哋可以揮手㗎，或者攞個手燈都得㗎，冇所謂㗎。我哋影齊大合照。好，到呢啲 video。好，影完之後咧就到後邊嘅姜糖啦。咁阿姜繼續喺呢個位置，去呢個蛋糕後邊呢度。好啦，跟住後邊嘅姜糖啦。望大會嘅鏡頭，好，跟住落嚟就到呢邊嘅 fans，咁啊姜就會企喺呢邊啦。我哋再嚟多一張合照啦。呢邊嘅姜糖，好 OK 嗎？好，我哋影晒相啦。咁我哋有請工作人員先將呢個蛋糕收好，唔使擔心。阿姜係咪會走住嘅？係啊。好，嗱，首先咧就要問下你啦，
其實我哋一齊開生日會都開咗好多年啦，每年都有啲 surprise 嘅。其實你覺得呢個生日會對你嘅意義係點嘅？你打個手機，手機好。一陣間再你慢慢俾大家影相啊！生日會嘅話，係咯，每年都經歷好多嘢啦。其實好似真係發覺自己又入行，幾多年？第8年，第8年都成日都話係一個好壓縮嘅一個年份，因為即係經歷好多嘅嘢嘅時候，每次其實好多講真，你哋好多時候咧，咪整好多展覽嗰啲嘢，我喺演唱會都講過。其實我時都喺度諗緊，話呢個人真係咁值得撐咧，講真。你仲係一個咁樣嘅人，即係講真，咁樣好特別嘅呢個，即係我覺得自己仲有好多嘢做得唔夠好嘅真係，點解要鼓掌？因為覺得你值得，所以大家會鼓掌。每年生日會都係覺得即係喺呢個 moment 見到大家都覺得哇！其實我到依家頭先出嚟嘅嗰一下，我都覺得我每一次出場嘅時候，我都覺得好 surprise 嘅，即係到依家我都冇嗰種話好掛有咁多 fans，因為其實可能我內心都真係仲係有一種自卑喺度㗎，可能有一種覺得疑問，覺得自己點 deserve 一齊去思考緊自己其實應該去做啲乜嘢，可以去更加抵撐，因為其實我做過好多嘢抵撐，講真，即係所以其實我冇諗住呢個環節講咁多嘢，諗住下一個環節講咁多嘢，幫我講住先。所以每年生日會係啦，即係都見到有咁多位嘅朋友們啦，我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想稱之為佢哋嘅 fans，因為其實係咯，屋企人又好朋友又好我唔知你哋來自咁多嘅人來自邊啲行業揾嘅，但我相信人生遇到嘅好多嘢都係感情情感都係共通嘅，係我哋會遇到好多嘅事，我哋好脆弱嘅一面，唔好放棄咯。遇到好多事情，其實我都有諗住放棄，但係你哋俾咗好多力量我，所以我唔會放棄，即咁講嘅。正能量嘅，即係每次生日會對於我嚟講嘅意義一次差電，我喺嗰封信你哋又喺個展覽度 print 打出嚟咁喎，即係你哋係我嘅一個派員。每次生活中遇到啲咩不愉快嘅事嘅時候，都見到你哋嘅時候，都覺得係差咗一次電。咁希望我自己呢個人都可以對得住你哋呢個太陽。我以後會繼續。多謝姜嘅咪，我都有水飲啊，啲好寒。有我哋俾杯水你飲。等陣先，得閒先。我哋已經準備咗張凳俾你休息一下。係啊。仲會有啲水俾你飲。我好記得咧，有一年咧，你講過希望香港們記得一定要愛自己，以自己為先。咁所以呢一樣嘢就係我估呢個就係你同佢之間嘅默契，大家點解繼續咁支持你咁愛你？但係亦都知道，喂，原來以自己為先做自己想做嘅事咧，個人就係會繼續發光發亮嘅。好，坐喺度做咩？有請阿姜咧坐喺度先。點解咧？我仲有啲水俾你飲添。因為我哋而家較暗嘅燈光，回憶起過往呢段日子，同姜入面一齊走過嘅日子。我哋有好多珍貴嘅片段，想邀請你喺度慢慢回顧一下。呢 part 唔知係咩？
呢種好似第一次睇喎。嗰次受傷。第一次上，可能咁樣。個節奏轉得咁突然之間個溫情變咗咁輕快。我都真係好想去一次。我揾人形容先，我真係幾好玩啊！好似。上年話呢個。
埋都用咗7分鐘時間都擺唔得晒，真係有冇見到你哋自己？每一點點嘅光都由你哋有份去組成。呢個時候咁感動嘅時刻，我要將個舞台咧交翻俾姜人邊。我知道你都準備咗一啲送俾大家，使唔可以飲啖水？唔使飲完。我驚你個內心好翻騰啊！而家因為我感動。係嘛？我唱歌先嚟。好啊，我哋將個時間交俾你先。我想提提大家，我哋噴出嚟嘅彩帶上面都有一啲密碼喺度㗎。歡迎嘉賓翻上台先啦。過往好多片段啦，其實真係冇收到。咁多年嚟，大家嘅熱情咧係冇減退嘅。至於今年咧，都準備咗一個好特別嘅 surprise 俾你嘅。就係喺得呢度咧，我哋有一個外場嘅一個祝福俾你。我哋呢個時候一齊望一望大屏幕先。睇下未啊？哇！すごいね！我哋今晚咧由6點至到今晚10點咧都有呢一個嘅祝賀説話咧喺啟德呢度嘅外場，記得一陣間咧都可以去打卡，同埋最勁係咩啊？好遠嘅地方都會望到姜濤生日快樂㗎！我爭取咗咁多年前。老實講，有好多嘢，如果你可以親身都可以去睇到咧，你就睇到大家嘅一番心意啦。當然，我哋咧知道你嚟咗呢度現場，我哋亦都好希望喺呢度咧俾一個更加犀利嘅 surprise， 姜濤我哋見識一下嘅。咁我首先咧邀請所有嘅朋友咧，麻煩咧我哋熄咗燈牌，我哋場內面咧要好暗先嘅。好。係啦，姜入邊。你可以咧褪後幾步，我哋企喺台中間。嗱，我哋係咪約好咗㗎？約好咗咧，咁我哋點晒所有嘅燈，因為咧姜濤實在太犀利啦，咁所以我哋今日準備咗呢一個嘅 surprise 就係預備3、2、1。祝姜濤4月30號生日快樂！咁我最後都係喺場內玩到呢樣嘢添。呢一個係咪更加是愛嘅？其
驚啊！好啦，我哋想邀請你咧，同埋呢一個咁靚嘅燈牌嘅海咧，影一張相。咁先請阿姜咧企呢邊，我哋大會攝影師同 K 心心 T 影張合照先啊！耶！希望姜阿 Min 會明白，你要嘅良辰美景，我哋姜糖都會做俾你㗎。犀利犀利，好啦，跟住我哋同430又影一張合照先，咁啊有隻阿姜移步過嚟呢邊啦，小心台邊人啦。好，跟住我哋就同430影張合照。好啦，我哋影多幾張相留念，因為呢啲好關鍵嘅照片，我哋每年咧都要回味一下。好，我哋影完相啦，跟住落嚟咧，唔該晒咁多位姜糖，多謝你哋。OK。好啦，其實姜糖每次出動，除咗有姜燈牌，我哋仲有姜手燈，係咪？我哋攞翻個手燈出嚟先，我哋可以着咗個手燈牌，然後我哋準備咗啲巨大版手燈俾姜糖。咁我哋咧姜糖，我哋一齊出嚟台前面同全體嘅姜糖影張大合照啦！係咪好正呢啲燈？我哋咧都會同咧3面嘅姜糖影張大合照嘅。咁咧睇睇攝影師，我哋先影左邊先。好，阿姜喺呢度停步，唔好企嗰邊。係，小心啲。好啦，跟住呢一張相就要請阿姜可能放低少少，再幫你揸住先。好，我哋嚟呢一張手燈。手燈係咪可以轉色㗎？我哋可以試下喎。好，手燈大合照。哇，真係轉緊色喎。OK， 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去到台中間，邀請阿姜去到中間，同呢邊嘅姜糖，我哋又轉咗顏色啦個手燈。好，呢度可以停步，阿姜可以停步。跟住落嚟，後面手燈舉起。耶！俾啲聲嚟聽下，因為我哋拍緊 video。姜家人真係最重要嘅。好，繼續望下呢度。唔該晒，跟住落嚟就到呢邊嘅姜糖啦。我哋嘅手燈要轉咗顏色啦。係咪好想擁有呢一啲用吹片大手燈咧？好，影埋呢張相，多謝晒阿姜，多謝晒。我哋嘅姜濤呢一個嘅生日會咧，嚟到呢一度咧就去到尾聲啦，但係應承咗將時間交俾姜阿 Min 同姜糖，因為呢一個係你哋最親密嘅時刻。咁啊，睇下姜有啲咩要同你哋講啦。飲啖水先。慢慢飲啊！有啲要宣佈嘅。我宣佈我哋咁要講嘅。係咯，其實呢個環節係我本身我哋個 run down 唔係咁樣設計嘅，但我想有少少調動，我想將今晚嘅尾聲嘅呢一 part 嘅説話，我想呢一個環節好緊張添。想講，其實你哋知唔知以前嘅我係點？出道前嘅我嘅嗰一段人生，好似喺訪問入邊我講過。
係啊，好百厭啦。我唔係一個真係一個好懂事嘅年青人嚟嘅。其實我以前喺小學、中學嘅時候真係一個好討人厭嘅一個人，因為自己嘅性格啦、身形啦、學習啦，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得人中意。即係嗰個時候，係啊，嚟緊呢啲嘢就你當我自言自語得㗎啦。想講多少少我以前，因為有好多時候我見到你哋支持我係可能出道之後嘅一啲嘢啊，可能有啲訪問我講得又唔係好多啊，所以其實今日呢個環節可能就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最真實嘅我以前係點樣。其實你哋聽完之後，可能會有對我有第二啲睇法，或者話對我有第二啲嘅感覺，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好想自己係真實咁樣呈現喺你哋面前。我想你哋知道你哋支持緊嘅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係咯，以前嘅我就係一個咁百厭嘅人。有中意嘅女仔又唔敢講，你會同人哋打交啊，喺學校門口邊個同邊個唔妥啊，或者咩啊？但其實有啲人為咗保護自己而做嘅一啲事，人為咗保護自己嘅時候，其實性格真係會變好多。其實當你哋睇到我喺全民造星嘅時候，我係生性咗好多，因為喺中間有一段時間，我係一個好迷茫嘅一個狀態。我人生第一個最迷茫嘅狀態就係我離開中學啦。學校冇書讀，讀書太差。你知唔知我冧班？不過你好多人知嘅係，我冧咗2年班嘅。嗰個時候我唔好意思同大家講，我冧咗2年班，所以話其實我淨係讀Form 1嘅。我以前嘅訪問入邊講嘅話，我自己就係讀Form 3嘅啫，因為覺得好丟架。你諗下，Form 1嘢有幾難啫？我讀點樣讀都讀唔到。係啊，咁但係就係連續冧咗2年班之後，學校社工我自己都覺得冇辦法，可能讀書呢條路唔啱，咁就俾我去 part time 啦。仲要嗰個時候喺一個 coffee shop 度 part time 喺中環，嗰時好迷茫喺度執緊垃圾嘅時候咧，將來點咧？社工呢個時候就話：你做住嘢先啦，我會幫你繼續揾一啲其他啲職業學校。嗰時唔知點解人生性就係咁咩㗎？你會唔會嫌我講得太長？會唔會好長？呢啲嘢好似真係唔嚴重㗎。好嘅，如果有長嘅冇時間問我啦。咁我講太耐。總之繼續講嗰條經歷啦，人生最崩潰嘅一個瞬間就當職業學校嗰時候同我講話，因為嚟緊有書讀嘅喎，你好開心。嗰時候會經過一個3個月嘅一個課程嘅訓練。以前我普通嘅中學1個禮拜都唔知返幾多日。嗰個職業學校係要坐2個鐘車，我仲記得喺銅鑼灣，你聽日就見到㗎啦。銅鑼灣有個地方係坐馬鞍山600，咪680，680、681啦，係咯，681、682。坐2個鐘車，但我1日都冇結識過。喺個3個月嘅課程，好想讀翻書，係咯，所以就係一個但係當我上網 search 我嚟緊要讀嘅嗰個學校嘅時候，其實我可能睇網上呢啲其實嗰邊好多人真係想讀書喎，嗰邊係真係正規學校咁，真係
咁啊好人生第一個絕望嘅點就係嗰一個晚上，我瞓喺我阿媽嘅嗰時候，我仲未有樓，瞓喺廳度啦。夜晚 search 上就覺得死啦！唉，努力咗3個月，但係嚟緊讀嗰間學校係咪都係唔俾我認真讀書嘅地方？嗰一晚好崩潰嘅，嗰一晚唔知道我前途會點。唔好講話做 artist 啦，我連我哋以後讀唔讀得成書我都唔知，所以就但係後尾我嘅性格就係唔想放棄，而喺呢啲環境，我要想逼自己讀書。嗰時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嗰時候數學好難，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嘅，係咪好勵志啊？但係話俾你聽，我都係唔合格嘅，基礎太差啦。咁啊，總之精英傾啦，好多嘢之後咧，遇到一個總之喺學校都照讀書啦，咁但係心目中都有個夢想嘅，就係都係好想做下歌手咁啊，參加咗內地嘅比賽啦，參加咗一啲社區嘅比賽啦，其實都唔知得唔得。嗰時候我連初賽都入咗嘅，香港有一個團區嘅比賽，俾200蚊我哋啦，都係唔得。咁跟住就，嗰個係人生，參加泛藍精嗰個比賽淘汰咗之後，人生我人生第二個崩潰點。嗰第二個崩潰點都係唔想放棄，咁上網 search， 俾自己1年嘅時間，遇到全民造星，咁全民造星好順利啦，係咪？我前幾日都睇到自己以前嗰啲表演或者咩，過程係真係幾順利嘅。都好開心啊！喺呢個比賽見到個好嘅成績，直到今日都大家因為呢個節目認識我哋支持但係出道之後嘅第3個崩潰點就一個可能大家好多人以為個數嗰件事啦。其實數之前嘅嗰一段時間咧，我已經漸漸開始崩潰。我做嘢嘅時候會打波呢樣。我會鬧人，會對啲客人咁啊！嗰時你話人會飄咧，唔會飄嘅。喂，講真，咁翻學點都唔飄咯。但係我好多謝身邊嘅一啲人將我拉翻返。咁我成人生第3個崩潰點，其實做之前嗰個事之前已經崩潰。好彩我都捱過咗，希望第四個崩潰點就係26歲嘅一年，好彩今日27歲，希望係26歲呢一年經歷過啲咩崩潰嘅事，就唔將來同大家講，因為太長。咁但係一年咧，總之咧我生日冇話少嘅，總之我捱過咗叫做好希望自己嚟緊新嘅一歲可以有越嚟越好嘅表現，無論係做人做事表演上。我希望你哋可以記住，無論有幾咁難嘅時候，你想放棄又好，你想咩都好，係好老土嘅。好多人講嘅話唔好放棄，但係當你真係遇到嘅時候唔放棄嘅話，真係幾咁難嘅一件事。講真，係咯。所以以後無論我嘅發展係點樣都好，我都希望你哋相信我，因為我嘅每一個選擇都係我自己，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到呢一個選擇，所以希望你哋。OK， 講完啦。咁嚟緊今日最後一首歌送俾大家。我冇人估到我唱呢首嘅，亦都唔好好奇點解我唱呢首，因為好多時候冇原因嘅。
好，可以起歌啦。找不到人说心里的寂寞，找不到人懂把陪的折磨，找不到你注定在一起的那个人。很多人都像我，一个人过生活，爱只有简单的话，却比想象复杂，和爱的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梦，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多欣赏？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心里我的人为何在台北以后，还是回到爱情那个枷锁？爱是用简单的话，却比想象复杂，和爱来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吗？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多欣赏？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爱是用简单的话，却比想象复杂，和爱的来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吗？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多欣赏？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相信他。我打一個拜拜喎。呢個時候冇音樂節目，有冇好尷尬？真係冇。好啦，送下禮物。希望你哋都係嗰句啦，將自己擺喺最重要嘅一位。任何生活中遇到嘅困難，我哋一齊加油改變，做好自己，將最好嘅
嘢留喺你哋心目中最美好嘅一個位置，將自己最唔好嘅一面攞出嚟，做好佢。Thank you。再一次多謝姜嘅咪用咗今晚嘅時間同我哋分享佢好多生命入面嘅故事，亦都好將佢真摯嘅心去同所有嘅姜糖分享。亦都多謝咁多位姜糖每年成就我哋嘅4月30號，成就我哋呢個4月，除咗係慶祝姜糖嘅生日，亦都會記住姜入面同我哋講嘅每一句説話，記得佢提醒我哋一定要懂得對自己好。將自己最好嘅嘢攞出嚟，希望下一年同樣嘅日子，我哋用一個更好嘅自己，一齊嚟到同姜阿咪再次慶祝生日。跟住落嚟嘅時間呢，我哋生日會呢就會完結，但係因為呢天氣而家應該已經可以許可，我哋終於可以去返呢個嘅吹氣生日大蛋糕嗰度影張合照啦！耶！姜入面一出，咁我哋就天氣又變好啦。咁所以希望所有嘅姜糖咧可以帶埋你哋嘅燈牌。如果你記得我哋每年嘅約會，就係每年我哋都會有一張好震撼、好感動嘅航拍照片咧。